大家好啊，我係李家國 Frankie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屯門嘅聚康山莊。帶大家睇睇聚康山莊呢個兩房中層嘅單位啦。入門口係客廳、飯廳，喺我哋嘅右手邊係一個梗廚房。廚房就明火煮食啦，咁啊配翻抽油煙機、雪櫃、洗衣機啦。佢呢個積呢就有個工作平台喺個廚房出邊嘅，咁啊方便可以擺啲雜物啊、晾衫咁樣啦。咁我哋再穿過嗰個客廳，就望一望翻出邊景觀，係向西南嘅，景觀十分開揚。好，我哋再望一望個浴室，浴室有窗及配浴室寶。咁啊，格外通風啦。另外又配翻一個矮身嘅浴缸，有浴屏。嚟睇睇個睡房，細房放一個上下格床，都有我仲有位放張書台啦。望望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做一個地台床啦，咁可以放一張5尺傾晒床啦。咁你到下面好多收納空間，有衣櫃同埋冷氣機。如果對單位有興趣，請隨時聯絡我。多謝。